老爺做公婆。3、2、1 action。哦，咁樣㗎？係。哦，大家認唔認得呢個靚佬啊？靚佬啊！所以就以前叫靚仔嘅，而家叫做靚佬，唔係叫靚叔咩？靚伯啊！俾啲面子啦。靚睇住啦，畢麗雲小姐介紹下啦。係，我係畢麗雲小姐，新加坡人，喺度住咗好多年。新加坡小姐，我唔係叫你介紹自己啊，叫你介紹下水哥啊。水哥係我30年前嘅朋友，叫張水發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張水發，張水發，記唔記得啊？好多人都記得佢啊，又靚仔啦，又奸啦。係好乞人憎㗎。冇啊，我唔憎佢㗎。佢個角色好乞人憎啊嘛。佢係 SBC 嗰陣時係 SBC 到 TCS 到 MediaCorp，三個朝代嘅咧。你咁耐咩？係啊，8年啊嘛，8年啊，8年就換咗3個朝代啦。係啊，我40幾年我都冇換過。未啊？你喺度唔諗換？40幾年啦，發仔。哇！真係好開心啊！真係30年冇見啦。係啊，真係啊！大哥仲係咁靚仔喎，真係啊！你幾後生，全部黑頭髮喎，你睇我白晒啊！花白㗎啦，係咪？但化得嚟都要後生㗎嘛，係嘛？我點化都係咁老啦。後生同老係冇乜關係嘅，又係最緊要個頭腦咧就唔好老。喂，咁又係頭腦唔好老，咁又係。你哋好似唔記得我有一個女人喺度。哇，係喎，呢個係 Miss Universe 到 Singapore Miss Chinatown。哇，佢攞好多獎㗎嘛 ，Chinatown 咩？係啊。華裔啊。貴賓啊嘛。哦，佢係華裔小姐、環球小姐，係仲有咩小姐 ？Miss Universe 老小姐，係小姐，不過好好笑。靚小姐。但係哥哥同佢講嗰個好好笑嘅，你唔好叫我哥哥，係大哥，係我啲哥哥我驚啊！老大爺，老大爺，大老爺，係大佬，咁好笑啊！痴痴呆呆坐埋一台咯，係咯，哦係好多嘢都唔記得㗎啦，真係咧就畫咗出嚟，係咯，而且咧佢好咗，唔係畫叫畫出嚟，而且佢去 Las Vegas 咧，即係選美咧，佢都唔記得㗎喎。記得就有啲地方唔記得啫嘛。嗱，發哥係馬六甲人，馬六甲馬六甲人，不過好值得啊！今次由馬六甲咧嚟到嚟新加坡咧，咁我頭先聽阿大哥一見面佢就話老爺啊，阿老爺，頭先一見老爺咧，佢講咩話？佢俾個好消息我哋喎，話喂接落嚟我開個節目啦，我哋3個人一齊玩喎，係咪真嘅先？我有講過咩？哇！真係講過，真係好開心啊！聽過，你唔好屈你屈喎，係真係好開心啊！講灰話屈得就屈咧，就有呢個款啦。我自己，我老人知道，我唔記得咗真係。我聽到，唔係啊，呢啲字我好聽到嘅。我好似冇講過啊。攝影師有冇睇到？聽到有。個鏡頭喐下，有。咁我哋3個嘅節目叫咩名先？我哋報一報啊！咁咪3人行咯，3人行好，呢個好喎。唔係，我哋3個唔好叫3人行。叫咩？睇到你就嬲，睇到你就嬲。好啊，點啊？點解你知唔知啊？點啊？因為一個男加一個女，再加一個男咧，係喎，就嬲，係喎，睇到你就嬲，睇到你就嬲，好啊，睇到你就嬲。